好啦，咁啊，今日講到拜啊，依家影片呢一幅咧就係斗路元君。咁啊，如果你係話拜斗路元君嘅咧，咁啊有啲人話入廟拜，咁啊但係我唔需要，我自己唔需要嘅。我乜係拜咩神我都喺當天度拜，都係用3支香拜嘅啫。咁啊有呢個斗路元君咧都有得拜嘅，向天咁啊，3支清香拜請斗路元君。跟住咧就咩危危大梵啊，雷祖煌煌啊，讀呢一個斗路元君嘅類似請神咁啦。呢啲嘢，咁咧如果譬如我就淨係用3支香嘅啫。咁啊有啲人咧就話有啲人話要買啲斗路嘅斗路元君啲神衣。咁啊有啲人又話嗰啲咩太歲衣咁樣，我唔需要嘅，我一律過嘅啫。逢係大神，逢係拜大神，真係要化寶嘅咧，咁我都會用呢啲最細嘅，都係大神衣嘅啫。用大神衣，呢啲係大神衣嘅啫，係嘛？呢啲係大神衣嘅，我都係買呢啲嘅啫。因為依家咧我都好少都係買醫寶嘅，好少化醫寶。但係如果係化嘅咧，我都係化呢一隻，呢係大神醫嘅啫。買呢個大神醫，用嚟做咩咧？大神醫呢啲大神醫用嚟做咩咧？可以用嚟拜斗路啊，即係逢係大神啦，話明天神啦，就話大神醫大神醫啦，關帝啊，太上老君啊，咁啊太歲啊，咁啊我都係用呢一種嘅衣紙嘅大神衣嘅啫。只不過一樣嘢就係喺個大神衣嗰度咧，你拜太歲，咁我就寫太歲符喺度咁解嘅啫。你拜關帝，我就寫關帝符喺度咁解嘅啫。即係咁解啫，或者吸埋個印咁樣。咁好啦，呢有幾句有嘢讀嘅，不過讀咗幾句就算啦。